Hello，大家好啊，我係曲奇啊。咁呢，最近啊，大家都睇到啊，呢個幣市呢大跌，亦都呢伴隨住呢一個股市嘅情緒啊，一直都處於呢個恐慌狀態。基於呢一個嘅滯脹嘅風險同情緒升溫，咁呢，我哋今日呢就唔諗住講啲 GameFi 住嘅，就反而想同大家呢去講一講呢咁耐以嚟嘅 GameFi 嘅一啲公鏈嘅現狀。咁呢就同大家去睇下呢邊啲出名嘅 GameFi 係屬於嗰一條公鏈嘅呢。咁喺開始之前啊，大家呢就記住去我嘅 YouTube 頻道嗰個 page 度撳呢一個訂閱嘅掣，同埋呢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咁到時就唔會 miss 咗我嘅影片啦。咁根據 DappRadar 嘅數據呢，咁呢個鏈遊嘅智能合約啊，佢嘅日活躍錢包數量呢，就已經有好大嘅增長噶啦。咁呢，大家喺玩呢個嘅唔同嘅熱門區塊鏈遊戲啊，例如 DeFi Kingdoms、Splinterland、Axie Infinity、Alien Worlds、Farmers World、MoBoss 等等呢啲都係嚟自一啲呢非以太幣嘅公鏈嘅。咁呢，大家對佢哋呢係處於邊條公鏈啊，或者呢係有幾多條喺度瓜分緊個市場呢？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繼續睇埋落去啦。咁呢，其實喺以太坊已經唔係做一個主導嘅地位噶啦。喺近期咁有35條公鏈嘅 GameFi 用戶主要都係由呢 West、Hive、Binance Smart Chain、Polygon 佢哋去瓜分噶。咁喺 GameFi 呢，佢嘅交易額最好嘅3條鏈呢，就分別係 Worlin 啦、Harmony 啦同 Binance Smart Chain。咁呢，其實呢，主要就係由呢個 Axie Infinity 啦、DeFi Kingdoms 啦、Tiny World 啦同 MoBoss 等等呢，去貢獻到佢咁好嘅呢個交易額噶。咁我哋就同大家去數一數呢嗰幾個比較出名嘅公鏈先啦。佢呢嘅區塊鏈遊戲都有大約80幾個噶。咁呢，佢頂級嘅鏈遊呢，就可以稱得上呢係呢個 Alien Worlds 同埋呢個 Farmers World。佢會為佢嘅品牌呢去推出呢啲 NFT 需要嘅嘢。就例如呢遊戲exchange 呢啲市場等等嘅。咁佢係 GameFi 嘅用戶量最多嘅公鏈嚟嘅，每日嘅活躍情況係超過40萬噶。佢嘅用戶量同埋交易額都係靠呢個 Alien Worlds 同埋 Farmers World 去貢獻嘅。咁第二條鏈呢，就係 Hive 啦。遊戲嘅數量都唔係真係有好多，但係佢最頂級嘅嗰一個遊戲呢，就係大家可能都耳熟能詳嘅一個 Splinterland。咁呢隻 game 係喺我一開始接觸呢啲 GameFi 嘅時候呢，就已經係第一隻接觸嘅遊戲。咁當然呢隻遊戲呢，佢卡牌遊戲呢，係一個佢嘅遊戲複雜性幾高嘅遊戲嚟嘅，而唔係呢好簡單就可以過關玩得贏嘅遊戲噶。咁所以呢幾年都仲係呢有少少屹立不倒嘅地位。咁到第3條鏈呢，就可以稱得上係呢一個都出名嘅 BNB Chain 啦。咁佢嘅遊戲其實都高達成500幾隻噶。咁最頂級嘅一啲呢遊戲呢，就係 Tiny World 同埋呢個 MoBoss。咁當然亦都有呢我之前介紹過嘅呢個 ArcX by 呢個 GameE 啦、Boom Crypto、Crazy Defense Heroes 等等呢啲嘅遊戲噶。咁因為其實呢，佢BNB 呢個 chain 呢，佢都已經發展得比較成熟。咁再加上佢嘅一啲交易所嘅背景等等，咁所以呢，佢都係變得比較成熟噶啦。
咁咧就下一個咧就係 Polygon 啦。Polygon 咧佢都算咧係幾多一啲區塊鏈遊戲喺上面嘅。咁咧就之前同大家講過嘅嗰幾個遊戲，即係 Crazy Defense Heroes 啊、Arc by Game 啊等等呢啲咧，亦都係啊喺佢呢條鏈上面嘅運行噶。咁咧佢就係作為啊以太坊 Layer 第2嘅一個發展最快嘅一條鏈。咁咧就有住一個完善嘅基礎設施。咁咧就到下一個咧就係 Immutable 啦。咁咧佢咧就比較叫做少見少少嘅。咁佢咧就遊戲咧嘅數量就有5隻到嘅。咁最頂級嘅咧就係呢個 Gods Unchained 啦。咁呢隻遊戲啊，佢咧就都係一個係卡 game 咁嘅玩法嘅。咁就有 Harmony 啦。Harmony 咧就有咧7至8隻嘅遊戲嘅而家。咁頂級嘅鏈遊咧就係 DeFi Kingdoms。咁 DeFi Kingdoms 都可以話係一隻咧好強嘅一隻遊戲啊。佢咧就融入咗呢啲 DeFi 嘅屬性。咁亦都係啊，啱啱講到嘅佢嘅交易量啊、等等啊、活躍人數啊，都係好高嘅一隻 GameFi 遊戲。咁啊，就下一隻就係 Ronin 啦。Ronin 咧就只有一隻遊戲，就係咧隸屬大家都可能幾耳熟能詳嘅 XO Infinity 啦。咁因為佢就係屬於佢嘅專用鏈，咁咧佢嘅交易額增長係好快速。而且加上呢啲活躍用戶等等，咁 Solana 啦，咁但係咧佢嘅遊戲咧都開始慢慢發展咗越嚟越好嘅一個平台。咁因為咧 Solana 有一個比較強大嘅背後嘅陣容喺後面，咁大家都聽過咧，即係一啲遊戲好似 Star Altus 啦。或者係呢個 Solar Jump 啦，都係佢嘅一啲遊戲嚟嘅。咁再加上最近嘅呢個 Step N 啊，亦都係喺佢呢條公鏈上面去運行嘅一個 Move to Earn 遊戲嚟㗎。Gala Games 咁咧，佢就係一個咧，都係之前比較咧熱門嘅一個公鏈。咁佢咧鏈遊咧就會有大約10隻嘅。咁最頂級咧就一定係佢個 Townstar 啦。呢一個 Townstar咧，其實佢遊戲咧係幾有趣㗎，係好似玩緊一啲咧經營模擬嘅一啲遊戲，去進行一個令到佢變成自給自足嘅一個城市。咁用戶咧就可以完成啊每日挑戰或者係啲比賽去攞得獎勵嘅。咁之後咧就係呢個 Angie 啦。Angie 啊，係遊戲賽道裏面啊，可以話係一個老好存在咗比較耐嘅一段時間㗎啦。咁咧佢咧都有支持過好多唔同嘅遊戲㗎，例如咧呢啲魔獸世界啦、星球大戰啦、英雄聯盟等等㗎，去創建一啲公會。咁當然啦，都仲有幾個咧唔同嘅大公鏈嘅，不過咧詳細咧就唔講解咁多啦。咁主要啱啱講嗰啲呢，都係最近呢，係佢個市佔率比較高，同埋比較增長得 OK 嘅一啲公鏈。咁呢，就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咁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最後，如果大家鍾意我嘅片呢，就記住訂閱、讚好。同埋分享我嘅片俾你身邊嘅朋友，仲有唔好忘記撳埋呢個鐘仔啊！咁你有咩最新嘅片段呢，都會即時可以知道啦。